咦，睇仔睇破啊？使唔使整機㗎？唉，而家俾人自己整㗎，將啲嘢儲埋佢，一次過外判出去整，淨係賺翻個差價都夠啦。依家講雙贏啊嘛，以前嗰套唔得㗎啦。喂，唉，唔好再太細啦，飲茶啦。我個新機又壞咗啊！睇下，咦，德叔行開咗啊？真係冇反應喎。阿婆啊，如果你要整翻好，要最快下個禮拜先有得攞喎。哦，下個禮拜啊？係啊。哦。咁平時德叔收你幾錢㗎？誒，老闆不嬲都冇收我錢㗎喎。冇收。係啊。咦，部新機咪係槍嬸嘅，又壞咗啊？阿媽，咩事啊？你平時阿爸幫人整嘢唔收錢嘅咩？唔收錢？唔係全部唔收錢，部分啫。全部唔收錢，點養到你牛高馬大啊？咦，乜你唔係話要拍嘢咩？我唔係拍嘢，要租客傾嘢啫嘛，我走㗎啦。哦。唔該。喂，你好。請問文叔喺度嘛？我係啊。哦，你就係文叔。啊。其實咧，我哋係加百年媒體公司嚟嘅。今日次嚟咧，想同你傾翻拍啲宣傳片嘅事嘅。哦，你就係賢仔係嘛？係啊。嚇。都唔知你想點樣拍你啲廣告咧？點樣拍啊？我總之拍到啲豆腐靚咪得咯。喂，你有咩好意見先？咦，你喺度嘅？咁唔使拍嘢咩？做完啲嘢咪過嚟陪下世伯咯。哦，偷懶。今日咧，我遇咗好多奇怪嘅事。竟然有間豆腐鋪咧，幫我拍廣告，真係搞震。中奇嘅就係，我到今時今日先知，阿爸仲幫人修理電器，有時仲唔收錢添。仲有啊，班街坊成朝切桌咁轉，當正間鋪住公園咁打下交。我終於明白啦，唔怪之阿爸間鋪成世都賺唔到錢啦。可能我哋仲後生，唔識得睇得深入啲、長遠啲啫。賺幾多錢先叫叻，或者冇咩定準，但係能夠賺到人嘅信任、尊重同埋愛戴，我覺得已經好叻啦。方映然先生，請問你身邊有邊位係好信任你同尊重你嘅呢？咪訪問緊我嗰個咯。呢個唔算啊。仲有好多好多喎。今日啊，陳伯啊，嗰部超級老爺機我終於整翻好啦！啲蘇聯膽啊，成個燈膽咁大喎。仲有個零星期就到30號啦喎。
係喎，我幫你計過㗎啦。你而家咧仲有5萬零蚊左右啦。咦？咁要快啲清埋啲 job 佢先得咯嗯，你仲有啲尾數未曾收，不如聽日我幫你收埋佢啦。喎。我唔使啦，聽日自己收得啦。呢度尾數8000蚊，你點啊？銀碼啱唔啱？啱啦，多謝晒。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喎，好彩外父介紹你咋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喺邊度揾人幫手拍嘢。請問外父貴姓？林伯啊嘛，林伯。林伯喎，佢講到同你好熟嘅喎。係。係啊，呢張咯，呢張單張佢俾我嘅。琪琪啊，你幫我問翻最近嗰幾個客係點揾到我拍嘢嘅？仔仔，過嚟啊！咩事啊，媽媽？嗱，代揾佢啊，聽日去落銀行攞錢。做咩啊？份基金係你老豆幫你儲㗎，都有成10年啦。最先諗住等佢醒返，由佢親自俾你啊。唉，不過而家又唔知等到幾時。嗱，攞啲錢去交學費啦。你知老豆幾鍾意睇戲㗎，咪等你讀完書返嚟，拍返啲佢鍾意睇嘅戲俾佢咯。細個嗰陣，我以為自己好窮，人哋個個有玩具、遊戲機，我就全部都冇。到我中學啦，開始懂事，發覺屋企雖然唔係有錢啦，但係點計都唔係窮。點解我想要一對好啲嘅波鞋，都要俾人鬧？由嗰陣時起，我同自己講，阿爸靠唔住。我自己開始揾錢，幫人搬嘢啦，睇鋪。我記得我第一對 Adidas 都有自己俾錢。我更加相信，咩都係靠自己。更加唔會尊重阿爸。我以為自己揾到夢想，揾到錢，
就好偉大。你想唔想知到底係邊個幫你派傳單啊？唔使。到底喺度做緊乜？阿爸為咗做咗咁多嘢，我竟然有啲咁無知嘅諗法。到阿爸而家有事，我就咩都做唔到，甚至連想同佢講一聲嘅多謝嘅機會都可能冇。人生中最需要學習嘅兩件事，就係被愛同埋付出愛。聖經話：我們愛，因為神先愛我們。當你學識被愛，你只會識得付出愛。當你學識接受爸爸對你嘅愛，你就自然會識得將呢份愛完完全全咁表達出嚟。呢份愛嘅表達，可能係一句衷心嘅多謝，亦可以係好誠懇嘅禱告。點解忽然之間想應你阿爸嘅？我尋晚突然間醒起，我原來影咗嘢咁耐，都冇好認真拍呢部 cam 影過阿爸。應該要影嘅人埋事，我真係影得太少啦。你記唔記得我哋中學嗰陣時讀過一首新詩？我在忘情嘅哭聲有兩次，一次在我生命開始，一次在你生命嘅告終。第一次我不會記得，是聽你說的；第二次你不會曉得，我說有沒有用？但兩次哭聲嘅中間，有無窮無盡嘅笑聲，一片一片又一片，回蕩了整整30年。你都曉得，我都記得。我哋仲有神啊嘛！我知道你好想你爸爸好返，但神更加想你爸爸好返㗎。我真係好想，即係就算得一次機會，我真係好想同爸爸講聲。我出去睇下蘭姨到未先。